睇下小區入面嘅綠化景觀嘅。呢個小區咧雖然唔大嚇，總共咧就5座大啦嚇。呢度係1座啦、2座、3座。前面係4座嘅1單元同埋2單元，總共就5座嘅。雖然唔大嚇，但係咧佢嘅綠化都 OK 嘅。而且樓近佢都係比較闊落嘅嚇，做得都 OK，因為佢都係現樓交付㗎啦。高峰期嘅時候其實都賣緊16,000到18,000嘅。咁而家都賺咗一半嘅價錢，所以講都比較適合大家有抱住呢個執樓嘅心態啊。或者而家你想買啲現樓嚇，平平地嘅入住都 OK 嘅。你諗下9,000零蚊帶埋裝修嘅喎，即係9,000零蚊都唔使。前面咧就係一個靜安廣場，有個比較成熟嘅商業商場啦嚇，商業配套都有齊晒嘅啦。咁住喺呢度咧，你同住紅新城冇乜區別嘅。你自己買個呢種電瓶車或者係你喺大學買個4個轆嘅新能源車都好方便嘅。你出去你去紅新城咧，你揸車大概就行7-8分鐘啦。你就到咗紅新城噶啦。呢一度咧係1棟、2棟、2棟到3棟中間咧係有個物業服務中心嘅。再過嚟咧就係3棟噶啦。3棟咧就有2樓呢種特色單位，即係有個2樓平台送出去。但係咧而家入唔到2樓嘅兩房睇，可以去到3樓睇，啱好咧就可以睇到呢個花園嘅空間嘅。我而家去2棟去望一望先嚇。而家咧我哋嚟到3棟嘅3樓啊，因為2樓咧唔方便入去。大家可以睇到啦，而家剩低嘅空間就係呢一套同呢一套嘅2樓咧係有呢個平台嘅。隔離呢套都有嚇，不過隔離咧就係個空調機喺度會比較嘈。可能後期咧賣完咧售樓部撤咗，可能佢唔會有呢部機喺度啦。前面嘅你見到啦，2樓大平台嘅全部都賣晒嘅。咁你見到人哋整得都幾舒服啦，係咪？有個吊椅喺度，喺度種下花、種下菜，種下花花草草嘅，都幾舒服啊！仲有個涼亭喺度，即係你可以參照下人哋嘅設計嘅。咁呢度咧，大家肯定會有個問題嘅，就係呢個架呢個鐵架喺度，哇，好壓定嘅喎。呢個後面可以 confirm 翻，因為正常嚟講咧，樓賣完售樓部呢個營銷中心會拆咗嘅，即係呢啲字面架咧唔會留住喺度嘅啦。咁基本而家剩低嘅單位就得嗰一棟有2套嚇，呢度有3-4套，4棟都有3-4套，可能加起埋咧都係10零套左右嘅，所以話賣晒咧就基本就可以拆噶啦嚇。咁大家朋友可以了解下。首先你睇下2樓呢個花園啦，面積呢個係69平方嘅2房嚟㗎嚇。咁呢個花園我粗略一計咧，差唔多都有50幾到60平方嘅面積嘅，所以都比較大嘅。價錢嚟講咧都係73萬都可以講話好吸引啦。呢度之前嘅示範單位，咁你可以見到咧燈都拆晒㗎啦嚇。咁廚房咧可以睇下佢嘅間隔嘅佈置嚇，佢一樣都係板樓啦。一部 lift 睇呢2戶嘅嚇，呢度廚房位呢度咧就係我哋入門鞋櫃位啦。呢度餐廳嘅位置嚇，然之後呢邊客廳出去。咁如果你2樓咧出去就佔你嘅花園陽台就比較大嘅。呢邊洗手間啦嚇，都 OK 嘅，啲幾大。然後呢個房間咧按照佢咁樣嘅佈置幾好嘅，做榻榻米嚇，有空間有得放嘢嘅，有個圓弧形，呢度仲有個窗台嚇。呢邊咧就係做主人房嚇。主人房咧可以直接接埋你呢個花園出去都幾舒服。到時如果你真係2樓嘅，你呢度可以點裝參照下咁樣嘅佈局2房單位69平第一個2樓嘅空中花園，總價73萬現樓嚟㗎，有埋裝修。當然啦，家私電器咧自己買嘅。咁花園呢個位置咧都係要自己執一執即係可以參照下人哋去整一整咧，就幾靚嘅，幾舒服㗎啦。可能你花落去都係80萬度，你去住得幾舒服㗎啦。前面就係商場OK， 我哋再睇下4棟嘅單位俾大家望一望先。
如果2房、3房都唔適合咧，可以睇下4房嘅，呢個係4棟1單元嘅19樓嚇。咁我哋先過嚟用佢呢個望一望嘅景觀先嚇。出面呢條河仔啊，連到我哋樓下咧，呢條河就係成個金灣紅旗嘅一個濕地公園嚟嘅啊。所以講佢都係有個河景睇嘅啊。呢個4房咧總價唔到100萬嘅啊，用佢都有6-7米闊嘅嚇。廚房咧喺呢個位置啊。咁啊，南北對流雙露台嚟嘅啦，啊呢邊咧就望翻隔離樓啦，啊，但係一樣打開咧就比較透風嘅，比較斜風嘅。嗱，再睇下房間嘅空間啦，啊呢度咧客房啊，可以望住出面河景，呢邊咧就洗手間嚟嘅嚇。呢一邊咧呢個房間係望翻小區樂園嘅，但係呢個房一樣係望翻出面個河景，其實佢嘅光線都比較光猛嘅。咁樣一個4房112平啊，總價咧都唔到100萬啊，因為而家佢嘅價錢咧單價8100到8900啦啊，可以講1房1二嘅。有你真係睇啱咧，可以傾價嘅嚇。咁啊，主人房咧係有埋套廁嘅啊，咁樣一個4房啊。頂樓咧係去到26樓、27樓嘅，呢個4房咧就大概100萬左右嘅嚇。咁總共呢度有幾個戶型啦，2房大平台嘅就73萬。咁啊3房咧望翻出面開陽景嘅，總價咧唔到80萬。4房咧呢個而家我哋睇緊呢度啊，總價咧到唔到100萬。即係如果你係諗住買金灣呢一塊住得比較舒服又有現樓嘅價錢嚟講咧，你唔想俾得太多嚇。當然啦，如果你中意有河景嘅，直接4房4房有河景你就可以選擇下呢個小區。旁邊咧就係一個靜江廣場比較大嘅，等下我哋可以過去俾你睇下商場嘅個範圍到夜晚會更加有氣氛因為靜江廣場嘅臨街鋪面咧喺擺地攤嘅，即係可以有宵夜檔嘅所以會好有氣氛嘅喺呢個生活都好有氣氛總價咧就係73、80同埋100萬嘅，你可以呢度入住現樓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用我過嚟實地睇房。啱咧喺示範單位嗰邊睇完樓而家咧就行過嚟隔離嘅商場俾大家先睇得清楚啲。我哋頭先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中珠領域嘅屋苑咁而家我哋過嚟咧就係前一個樓盤啦，呢個係中珠上環。呢度咧已經係開發咗有10年8年嘅同一個發展商嘅呢邊係1期啦，咁可以見到我哋行出嚟啲因為而家日頭比較曬有好多食嘅大排檔啦呢邊咩雷州洋莊然後呢邊烤肉嘅食魚仔嘅呢邊咧係湖南菜啦湖南菜，然之後呢度食魚嘅重慶嘅燒雞公等等呢後面咧係上郡嘅第4期，咁其實中珠上郡呢度咧當時都好多香港朋友買嘅，咁價錢當時都好多人係賺咗我有好多業主係買8、9千嘅時候買嘅，後面係16000嘅時候就賣咗出去所以話都賺咗個 double 咁呢邊上郡4期嘅，咁呢個商場咧叫做鄭江廣場啦都係屬於中資集團去運營嘅呢度咧係個酒吧嚟嘅即係基本可以講啦，喺呢度食嘢嘅地方有啦玩嘅地方有啦呢邊仲有個正式嘅商場喺入面你平時食啲西餐例如話漢堡王、麥當勞、KFC 係有晒嘅咩日式壽司都有埋入面咧仲有埋個珠海比較大型嘅連鎖超市鵬泰超市嘅咁喺靜安廣場呢度咧，我哋可以行一行先對面咧佢都有好多食嘅即係對於中意食嘢揾美食嘅朋友咧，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㗎不如停車場入口，我哋行入嚟啲對面就好多嘅對面都係原本係一個敞開因為呢度慢慢逐漸發展起身，即係好多人流啦、居住啦，所以呢度直接做咗一個商業園嘅，就全部係大排檔食嘢嘅湖南菜回家鄉湖南菜呢個係第三丁即係呢一排咧全部有K 歌木竹都有晒嘅，創航商業廣場烤魚潮汕砂鍋粥等等呢排都係大排檔然之後咧係漢庭酒店嘅位置
佢嘅樓下咧係一個飲茶嘅地方嚟嘅，即係飲早茶啊，粵式嘅早茶。咁即係你住喺頭先講嘅領域嗰邊咧，你行過嚟幾分鐘嘅時間嚇，呢度你可以解決你食飯啊、飲茶、行街、行商場啊，都係可以滿足到嘅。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商場入面行一行。嗱總共係過咗2個紅綠燈嘅。咁我哋喺呢度都有個紅綠燈，過咗紅綠燈咧就到咗紅旗嘅中心廣場啦。嗰邊有紅旗嘅圖書館啦，仲會有埋紅旗嘅街市啊，即係你哋所想要揾嗰啲好有煙火氣嘅農貿市場嚇，就喺前面啦，一個馬路紅綠燈過去就係啦。嗱，呢度係商場入面，呢個商場咧總共就我記得係3層高嘅嚇。可以入去睇下，入面就有空調嘅，入面咧有個超市，其實你唔去街市，去超市買嘢都可以滿足晒嘅，因為呢個恒泰超市真係好有性價比，喺珠海都拓展得好好啊，開咗從斗門開始開埋到市區，差唔多有10幾間啦，約翰咖啡，呢個服裝店啊，紅星雅克。安踏，咁2樓咧就係呢個恒泰超市嘅啦。呢個就商場出面嗰邊咧都係茶飲嚟嘅，即係平時你中意飲啲咖啡、奶茶，全部都係嗰頭噶啦。咁周邊嘅一個商業範圍都係 OK 嘅，比較好嘅OK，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後台私信我哋嚇。